好你好，Hello 玩呢個 PTCG Crush。上期玩呢個咩羊掉落活動啦，咁個活動都差不多結束，而且我而家都唔玩 PTCG Pocket 噶啦，而家就一片空虛。我琴日咧就諗住最後扣時咧，諗住派1.55蚊嘅卡套，點知唔 work， 市價2.11蚊啦。咁我諗住2蚊啦，買2蚊，希望啲人買。見到個噴霧啊，8.85，琴日好好賣嘅8.9啦。咁而家得翻564蚊啦，而家補貨啦，等住評論先，我先睇翻4.34啦，都 OK 嘅啲評論。店面維修就唔維修住啦。呢個係咩嚟？我未睇過嘅。睇下係咩嚟先？啲咩嚟㗎？好得意咁啊！試下先，玩一下睇下點。係喎，有好乞人憎，所以我話有整翻一個係好乞人憎。我呢個剪片咧，大約1日咯。38.91蚊一盒啊，賺爆都39蚊，咁都買多啲喎。主要買好繼續啊哈，買多一盒，再買多一盒，好好賣，好好賣。先買一個稀有卡包先啦，兩 pack。呢個都買4 pack 啦，琴日好好賣。周邊嚟講呢個可以美特，先買咗369蚊先啦，但係好啦，買咗369蚊先。哇，好多貨喺出面，我以為好少嘅，好補貨嘅時候啦都。又到補貨時間，你呢度啦。咩事啊？擺低啦，擺唔低。放下，點樣放下啊？哎呀，快用晒佢，好麻煩。算啦，抌咗佢啦。真係多姿多彩，開門。開門的時候，我最喜歡。我是否最喜歡的時候。係啦，而家開店，百年老店。今日開百年老店，第8日啦，呢個係百年老店嘅第8日。哇，買多啲嘢喎！你唔買嘢，我好難搞喎。好啊，多謝幫襯39蚊。佢聽唔到嘅其實。39蚊，39蚊好多。睇下，仲有人買。39蚊係值回本啊！2盒可以買到78蚊，但係我哋買嗰陣時只係用咗41.96蚊啊！真係平好多，直情係咁多。喂，你點解成日咩人嚟㗎？點解成日都有呢啲好煩嘅人？想同我交易啊！你要價0.12，我唔要喎，但係我未解鎖，資金不足喎，對唔住啊嚇！資金足嘅話，我會買㗎，拜拜。好，繼續，快啲行過去呀，依個啊唔要，你要價咁多做乜鬼啊？其實真正嘅藉口嚟嘅。
好40蚊啊！而家又賺翻個。哇！呢個有錢人喎，多謝160蚊喎嚇！今日嘅幸運客人啦，俾翻個0.01蚊你先嚇，賣俾你啊嚇！拜拜條尾。你快啲坐喺度同靚女打。喂，唔打話嚇？哇係啊！有個靚仔同個靚女打，想結婚添。喂，咁臭嚟我嗰間店結婚，唔係結婚。我隨手拎住個，你媽！我真係要噴死你！爛啊！哇！空氣清新真係可以咁做啊！冇諗過。但係問題係拎唔返，拎唔走啊！問題唔係拎唔返。好，買呢度買，用過都要買。哇！買4盒豪華喎，呢個80蚊啦都，但係唔過100蚊我係唔會俾0.01毫子。而且你又要俾咁大嘅金額我找續，哇！拍卡有錢人。但係16.05蚊都算係有錢人，我真係唔係太相信。呢個真係有錢人啊！呢個真係啦，買咗59蚊，可惜咧，爭啲就到人哋嘅換獎品時間。我諗住今日應該要補貨，之前成日都唔使補貨，今日要補貨，同埋我諗住增大個空間。今日係第8日。11點46分啊！咁我希望都咩料？你個阿爺啊，冇買嘢你走入我哋店做咩啊？想嚟偷嘢嚇？唔要啦，都話換卡㗎，你拉啊！同你講拉絲嘅路啊，真係又似你啊！做乜成日換卡做乜鬼嘢真係嚇親我啊！知唔知啊？39買呢個其實已經算係土豪。39元啊！普通話太差咗咁，買。下一個視頻我係會講一個超級馬里歐恒河嘅，我對佢嘅期望同埋預告片嘅分析。佢嘅香港上映日期已經定咗㗎啦，不過我下期就講晒一次過講晒，我已經做好個影片啦，但係剪片都要啲時間，所以我就諗住同大家休閒一下玩一玩呢個 TCG Card。我諗住同大家玩下 Roblox 同埋荒野練鬥，我都會做一做。最近我都想拍一啲搞笑類型嘅影片，即係短片啊！咁希望有啲粉絲能夠投稿俾我啦。投稿嘅電郵呢，我係會片尾嗰度寫嘅。買嘢啦喂！你唔買嘢，我好苦惱；你買嘢，我先唔苦惱。哎呀，咁呢，我今日呢就係我哋嘅全部嘅上集。如果想睇嘅話，就睇下集，同埋順便呢就買埋我，同埋我哋就可以粉絲投稿嘅。咁今日就完啦，拜拜。下集聽日出，拜拜。